嗨，大家好，我叫 Marco。今日我哋4個人一齊落維港基哥艇釣魚。我今次又同阿 B 哥一齊落啦。好定身咯喎。係咯，撈機啦，使唔使阿基哥幫佢？撈啊！哎，上嚟！仲有阿強哥啦，強哥都每次幫我哋釣好多魚。不過最緊要揾埋阿立，佢係一個最叻、最有運嗰個，所以一定叫埋佢去。哇，倒啊水！哇，要撈機！得。見到意先，撈機唔好落水。嗱，就睇住咁多先啦，陣間返嚟再睇。我肯定今日唔係釣到咁少嘢返嚟，後面仲有更多上魚嘅精彩片段，一陣返嚟再睇。今日我哋又落嚟滾搞嘅基哥，叫佢帶我哋去釣魚。我哋一上船嘅時候就同佢講咗，我哋今日要幾條班，唔知今日有冇呢？只要同阿基哥講咗，就會有噶啦。夢想會成真，歡迎大家嚟到手撕釣魚頻道。今次我哋出去釣魚就係流水30、18至25度，東至東北風4至5級。我同阿立兩個人一齊喺北角嗰邊上船，上完船之後就過去紅磡嗰邊接埋阿 B 哥同埋阿強哥。大家上齊船之後就出嚟紅磡呢邊釣魚。阿 B 哥就用波子壓底釣組，用20 gram 嘅波子魚。魚類今日我哋主要都係沙蝦同埋大眼仔。沙蝦我就準備咗14兩。冇啊！而阿立嘅釣組就係波子壓底，上面加一門漂，用粒25 gram 嘅波子圓。哇！好隻飛啊！哇！呢度有條咁大碌沙住，喂，真係。咁。而阿基哥嘅釣組呢，就係波子壓底，下面就用粒圓頭鈎。而我嘅釣組呢，一樣係波子壓底，上面加多一門漂，而下面就用粒圓頭鈎。因為我試過呢一隻圓頭鈎都比較好釣，呢排都釣得好多魚。我用30 gram 嘅波子圓，4號嘅主線同埋3號嘅子線。今日啲魚食脷都黐得好底，而我哋開頭今日都係揾啲石邊魚釣下。而阿強哥嘅釣組呢，係就咁用波子壓底。成個上晝，我哋都係圍繞住尖沙咀同埋紅磡嗰邊，即係主要係紅隧頂同埋沙中線兩邊嘅排口。而大魚就冇乜啦，只係間唔中有啲火點或者係細輪，而魚仔都係大多數。今朝成朝係漲流，既然漲流釣唔到魚，我哋唯有期望下晝嘅落流會好啲啦。有嘅，我哋俾啲信心就會釣到。見到魚先，撈機唔好落水。哇！青媽！啱啱我同阿 B 哥先傾緊，
14兩到嘅青斑最好食，真係俾我釣咗一條。我諗我呢條有12、13兩。唔係唔同你嗰條啦。呢條放嘅，哇又嚟又嚟，喂哇制住制住，哇要啊要，哇隊啊隊隊隊隊隊隊，哇要留雞留機留機留機，哇得，過癮過，幾排啊都，哇呢條哇啊呢條可以啊，咪咯，哇大佬10分鐘。我哋只係埋咗嚟10零分鐘，已經起咗幾條筋頭魚。雖然係似放生魚，但係都好開心。而其中1、2條青斑就似係海魚，其他啲就似係放生。所以我哋釣魚就要把握時間，把握嗰黃金10分鐘。無論幼絲幾咁得食都好，而家都要用翻副粗少少嘅魚絲，千祈唔好俾自己藉口甩魚、斷魚，自己打完套功夫之後又話自己斷咗條魚，咁就真係無謂啦。有個來啦，睇落啊！睇住啊！你嗰度冇人係喺呢個私間位嚟喎。我哋都估唔到食飯前咁犀利，只係食蝦仔。咁我哋食飯嗰陣時就買少少大眼仔落嚟，呢度大概係半斤左右。我哋喺食飯前有咁嘅成績，抱住咁大期望買咗啲大眼仔落嚟，但係下晝就冇乜大魚或者係墨魚食梨，冇乜用，最後留翻俾人食算啦。食完中午飯之後，我哋就選擇翻去尖沙咀星光大道嗰邊釣魚。竟然下晝啲魚比較肯開口食梨，釣況亦相對比較好。我哋諗住釣下瓜三或者紅沙臘、火點或者係細輪。有，兩邊都有。搭咗啊！到下晝嘅時候，我間唔中都轉一轉個釣組，我就用翻鈍釣，因為有啲紅沙臘喺度。近排啲紅沙臘都要食得比較飄，比較精口。大沙啦，都唔係喎，哇或者瓜殼，不過唔係好大，都幾兩，都係沙啦，唔知啊，係好鹹啊，誒，我撈一撈就掂。喂，火點？得啦，上。哦，有啲大啲嘅火點，輪上先。都兩集。哦，正，有呢啲。高菌入嚟。哇，兩。今日我哋都玩到樂而忘返，我哋最後釣到5點半先至走。我哋今日又有青斑，又有紅沙臘，又有火點，又細輪，確實係唔錯。今次我嘅釣魚分享我就分享到嚟呢一度。如果你喜歡呢一條影片嘅話，記住俾翻個 like 我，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，或者下面留言支持我呢條手撕釣魚頻道。其實好簡單，你只要訂閱我就得啦。如果你都仲未訂閱我頻道嘅話呢，記住訂閱翻我頻道喎。訂閱咗之後，你就會即時收到我嘅通知，睇到我嘅新片啦。
多謝大家各位 fans 嘅支持同埋鼓勵。